今日は結婚記念日1周年です。一週年幾年？結婚戒指究竟係咩戒指咧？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1、2、3。こんにちは，是 Vivian です。たっちゃんです。咁因為今日係一個結婚週年紀念日啦，所以咧就諗住拍一條片去紀念一下啦。咁今日咧就會講下我哋呢個嘅結婚嘅話題啦。今日はどうお祝いした？あんまりしてない。あんまりしてない。今日咧其實咧係冇乜特別去慶祝嘅，就係去咗食一個 pancake 啊，pancake 食嘅。因為咧呢兩個禮拜咧都好多嘢要準備啦，因為我阿媽同埋我阿哥咧下個禮拜6就要嚟大阪啦，所以咧今個禮拜咧就準備咗好多床鋪啊，洗好晒啲嘢啊，咁樣之後打掃下咁樣。我掃除したとか。都忙しかった。係會4人2狗去一個輕井澤旅行，喺一個自駕遊去嘅。然後 Vippy 又啱啱做完手術啦，然後 Vippy 咧非常之好消息。其實我 IG 都有 update 嘅，就係 Vippy 之前咧面上面有一個腫瘤啦，然後一開始唔知道係良性定惡性，所以即係非常之擔心啊。咁但係咧而家咧消息出咗咧，就係結果係好結果嚟嘅，只不過係一般嘅皮囊炎啦。咁但係因為當時呢個腫瘤突然間大得好快，所以咧獸醫就好擔心係唔好嘅腫瘤，咁結果係 OK 嘅，所以呢個都係大波攬過。而家就差唔多好翻晒啦，已經靚仔翻晒啦。之前真係超擔心，又要去還腎啦。好，めっちゃ健康やね。真係呢。咁所以咧，我哋呢排咧就有啲忙啊，咁就係啦，拍片都少咗，同埋我係自己嘅結婚紀念日咧都冇有時間去慶祝。咁但係咧，我媽同阿哥嚟到之後咧，佢就會叫佢哋幫手看住兩隻狗狗啦，然後我哋兩個咧就會去沖繩石垣島 Yes。同埋呢個石垣島。咁到時可能會再拍片俾大家睇，可能唔會啦，因為一邊拍片就一邊玩唔到，一邊玩又拍唔到片。その動画撮るかどうかまだ決めてない。撮らんやろ。成日都係咁。北海道動畫もまだ Day 2出してない。上年嘅沖繩同埋啱啱北海道年頭嘅 Day 2片都完全冇出，咁所以咧就係啦，想出翻片嘅，但係實在係唔太吸力啊，係會再努力啲。係咁言歸正傳啦，私たちのハニムーンはどこ？まだ行ってない。已經結咗婚1年啦，唔經唔覺就1週年，但係咧都仲未去呢一個嘅 honeymoon 啊。咁咧其實連目的地咧都係未決定啊。最初はバリとかフィジー。とりあえずビーチとかの場所行きたかったけど、ボラボラとかバハマとかも調べたけど、今ハワイとかも考え中。なんかいろんなこと言うねんみんな。こんな時じゃないといけないやんっていう変なところ行った方がいいとか。そうやな。私たちは結構体力的はめんどくさいの場所行きたくないけど、でもせっかくだから行きづらい場所行った方がいいよ。それもめっちゃわかる。但係去嘅話咧，應該係會下年去嘅。咁但係因為點解我哋嚟即係搞咁耐都去唔到呢一個嘅 honeymoon 咧，同埋點解我哋咁少去一個海外旅行咧？係因為其實係養咗2隻狗啦，然後咧其實 Vippy 係冇問題嘅，即係咧叫我阿媽幫手睇住，或者叫朋友睇住都可能 OK， 或者狗酒店都 OK。狗酒店嗰啲唔捨得咯，但係即係要嘅話就都 OK 嘅。咁但係咧最麻煩咧就係 Kuma 咧，因為佢去狗酒店又會發脾氣啦，又會咬人啦。然後咧揾朋友看住就更加驚咬親人啦。咁所以咧除咗我媽同我阿哥之外咧，即係就好難話可以放低2隻狗狗去旅行。咁所以咧就 honeymoon 嘅話咧，應該都係要等下年啦。咁就等我阿媽我阿哥再嚟日本嘅時候咧，叫佢哋幫手看住2隻狗狗，然後咧先再去呢個 honeymoon。係啦，咁咧就ゆっくり考えよ
係啦，咁就可以慢慢諗。本身好想趕今年去嘅，其實，但係又唔想太倉促，所以咧就去住沖繩先啦。あとはウェデンはこれもよく聞かれるねん。ウェデンやらんとか、いつやるとか。いろいろあったしな。そのウェディングやるか、やるんやったらやっぷんか香港か両方か。でも考え出したらもう無理。一開始都有傾過下，搞唔搞翻一個少少嘅 wedding 嘅，因為其實咧，Taco 一個非常之怕麻煩嘅人啦，所以基本上佢係唔想搞嘅。咁但係佢阿爸媽咧都有啲想搞啦，咁我就一般般啦，即係都想又唔想之間，因為首先好麻煩啦，就係一諗起所有嘢就，跟住後尾我諗過，不如海外婚禮啦咁樣，即係譬如話喺巴黎搞，咁又唔係日本，又唔係香港，咁就可以大家好似輕鬆啲，唔使話。你又要點樣鞠躬，我又要點樣斟茶，即係冇嗰種嘢。可能去到一個位，覺得好老夫老妻啦，揾啲嘢沖氣下嘅時候，可能就會補翻搞一個 wedding。咁唔知啊，總之但係暫時咧，我哋大家共識咧都係唔會搞 wedding 嘅。咁咧，大家如果有 follow 我 IG 都可能有睇到啦，就係呢一個嘅喺神社入邊影咗呢個嘅和式婚紗，我係着嗰個叫咩啊？白無白無膠嚟嘅。あ、ほんまですか？咁話實點解咧？我哋呢個好似難言之隱咁樣，又好少 post 呢個結婚相啊，又好少俾屋企人睇啊咁樣咧。咁其實因為咧出現咗一個小意外、小插曲咁樣啦。於是係覺得啊，鬼影完相之後咧，咁收到嗰啲相啦，即係 digital 咁樣收翻嚟嘅，有個 drive 咁樣 download 翻啦。咁跟住咧，咁收到嘅時候咧，我哋唔係一齊嘅。咁 Taco 就翻咗工啦，我就自己一個喺屋企個電腦嗰度睇相。咁我就好興奮咁逐張我睇得睇嘅時候咧，突然間有一張咧係有個黑影，咁樣係有個人好似坐喺度咁樣。跟住頭あるかどうかわからん、そんなにわからん。總之嗰張相咧，其實係一個風景相嚟嘅，即係咧個攝影師係影咗，譬如有雙人相啦、近啊、遠啊，跟住有我單人相啊、跟住仲有影一啲樹葉啊、環境咁樣啦。咁我哋當時就喺呢個神社嗰度影相啦。咁其中一張咧，淨係一個風景相咧，有個鳥居咁樣。跟住喺鳥居出邊咧坐咗一個莫名其妙嘅黑影，咁我哋咧就其實我嗰時見到已經好驚啦，因為我自己一個喺電腦睇嘅時候咧放到好大咁樣，即係好明顯係有啲唔對路嘅。咁我都盡量唔諗咁多啦，然後 send 喺啲朋友睇覺得係咩啦，跟住 send 咗俾兩個朋友睇啫，因為我唔想周圍 send 啊嘛，係咪先？費事人哋覺得我黐線咁。但係咧兩個朋友咧都話：哇，唔好 send 啲咁嘅嘢過嚟啦，咩事啊咁樣。咁所以我嗰下就覺得 OK 係唔對路嘅咁樣啦。跟住我就 send 俾 Taco 睇問你覺得係咩啊咁樣。お前有覺得けど違うねん。俺は iPhone で見てん。なんかどうやろうなの感じやん。で家帰って PC で見たらPC で見たら結構わかる。もうこれやんの感じやったな。そう。ちょっとありえないやん。フォトグラファーは絶対チェックしてるやん。係啊，我覺得因為個攝影師其實佢有揀相㗎嘛，即係可能影咗200幾張咁，佢先 send 翻50張我哋，咁所以咧，我覺得係有啲奇怪咯，因為你正常都唔會 send 一張有個，即係無論佢咩都好啦，我當佢唔係啦，咁但係都冇理由 send 一張，諗住 send 一張好靚好有 feel 嘅風景相，但係有個咁樣嘅一堆嘢咁坐咗喺度，咁所以咧就係啦，咁問翻攝影師咧，佢就係想話sorry 啊咁樣，即係 photographer 謝っただけ何も説明しなかった。係咯。それ今考えたらちょっともっと言ってもよかったな。ほんまに。けどもうその時はなんか
そのことでいっぱいやったな。うん。もう聞けなかった。しかも後で、その写真って後で見るものやん。その時はもう、それを消したら大丈夫と思ってたけど、後で見てもなんか思い出すんだよ。そのばっかり呀呢，そう他都叫乜之禮そう咧？呢。咁因為有呢樣小插曲啦，咁其實冇乜特別嘅，即係有問過日本嘅叫做徐靈師啦，做呢事みたいな人見たけど，係咁有問過日本嘅徐靈師咧，就話其實都係咁啱路過嘅啫，叫我哋唔使擔心嘅，即係鏟咗張相咁就冇嘢啦咁樣。咁但係係啦，咁但係因為咁，所以但係始終都唔係好睇翻啲相咯。咁所以我覺得咧，呢一個 wedding photo 咧係急需要影翻輯新相。咁係啦，咁所以我哋會盡快影翻一個西式嘅相啦，希望。だからもう一回撮る。もう一回撮りたい。でも写真自体は綺麗やで。お前。好啦，最後啦，違う雰囲気。気分転換したいと思います。就係我哋嘅結婚戒指，究竟係咩戒指咧？呢個咧其實係好多朋友都有問，同埋之前咧其實同朱古拉同埋 Mika 咧有喺佢哋嘅 channel 開 live 嘅時候咧，有分享過我哋係乜嘢嘅結婚戒指，然後當時咧佢哋都嚇咁樣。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1、2、3過數啦，1、2、3。係呢個嘅 Pokemon 嘅結婚戒指，呢個其實係嗰個戒指盒嚟嘅。ちょっと見せます。多分ホームページに載ってるけど。見えないと思う。我之後鋪翻張相俾大家睇，近啲。而家應該睇唔到，我影唔到。係大家都個比卡超頭喺度，然後我嗰隻咧就係有個勁細嘅石咯，佢嗰個就係冇石嘅。おもちゃじゃないで。おもちゃじゃない。ちゃんとしてるやつ。そうだね。本当はユーザー田中。ブランドやねんけど、日本ブランド。コラボです。おもちゃみたいやん。おもちゃみたいやん。哎呦，其實係3、4年前啦，去東京玩嘅時候咧，已經喺 Pokemon Center 見到呢一個嘅櫥窗咧，擺咗呢個 Pokemon 嘅戒指喺度，跟住嗰時就已經覺得如果結婚嘅話咧，係呢個結婚戒指就好啦。因為我冇 show 過俾佢睇，其實即係純粹我自己見到啫。但係咧嗰時佢提出話不如買呢個啦咁樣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好啊，好感動啊，心有靈犀嘅 feel 啊，呢個係。咁所以係啊，所以咧我哋結婚戒指咧唔係呢一個嘅 Tiffany 啊，唔係卡地亞，唔係呢個嘅 Bulgari 嗰啲。違う。その香港の友達に言ったときはみんなはぁ2人で好きでいいわ。好中意やで俺。あれも好中意ね。そのポケモンファンじゃない。你係ポケモンファン。そうなん？はい。はい。じゃ好きじゃないやん。でも好中意やん。なんで？キュキュやん。ピカチュウいるし。咁今日咧就講咗我哋嘅結婚1週年啦嘅感想啦，同埋分享咗我哋嘅結婚相嘅小插曲啦，同埋我哋結婚戒指等等啦。咁嚟緊一年咧就希望可以去到呢個 honeymoon 啦，同埋影翻出新嘅結婚相，洗翻就呢一個嘅回憶。其實我都好中意呢輯相嘅，咁但係咧就可能要隔耐啲先再可以接受到呢個衝擊。即係信則不信則無啦，咁但係因為我哋親眼見到啦，咁所以咧就係暫時都仲係沉澱緊，咁就係啦。唔知大家有冇啲 honeymoon 嘅 suggestion 咧？有嘅話咧，記得留言話俾我哋知，我哋會好好做下呢個 research，希望下年順利去到，同到我阿媽同埋阿哥搭夾時間啦，夾到天氣啦，諸如此類啦。咁如果中意條片嘅咧，記得 like 呢條片，同埋 share 呢條片。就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咁樣就會睇到更多我哋喺日本嘅生活啦。じゃあここまでです。こ
これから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多謝收看，下條片再見，拜拜。